開始嘅時候，荷花已經喺度挑釁緊對手。我諗佢仍然係 keep 住自己一貫嘅風格，明顯係睇小姚青南㗎。咁會唔會太過輕敵啦？嗱，呢啲咪就係荷花 style 咯。點解觀眾咁中意佢啊？戲劇化咪就係佢戰術嘅一部分啦。其實係十分考驗拳手嘅心理質素。嗱，大家可以留意下，其實荷花防守嘅時候咧，佢自然係好變翻冷靜同埋專注。姚青南嘅攻勢咧，好似好強勁咁樣，但係其實係冇乜章法，完全威脅唔到荷花嘅。但係呢邊廂嘅姚青南啦，都唔可以睇少。前幾場佢打敗嘅對手啦，一啲都唔弱㗎。相信佢嘅鬥志絕對能夠彌補技術上嘅不足。荷花好輕易咁用重錘打散咗姚青南嘅攻勢啊，逼住姚青南焗住後退。我諗佢一定明白到同荷花打近身戰真係冇着數啊，唯有靠步伐拉開距離啦。荷花繼續挑釁對手，再加埋假動作，哇！呢個真係中啊！喺呢個時候，姚青南改變戰術啦。哎呀，不過心急咗啲啊！而家荷花處於上風。姚青南啦，嘗試做一個 Kimura， 好可惜啦，好快啦就俾荷花擺脫咗。宣翻出嚟啊！荷花繼續利用啱巴鎖實對手啊！姚青南個樣咧睇落去就好似好痛苦咁啦，唔知道佢可唔可以捱得過呢一 round 呢？起夠鐘，姚青南大步攬過啊！哇！第一回合打得咁辛苦，唔知姚青南咩下個回合會點樣應付咧？我反而覺得荷花刻意留力啦，好似想同姚青南玩多陣咁啊！攞咗魔法塔做咩做嘢？呢啲咁嘅靚妹仔，同佢慢慢玩下先啦。慢慢玩輸咗點算啊？速戰速決啦！我有分數。你知唔知啊？你上一個 round 完全喺晒佢嘅節奏裏邊，兩個手護翻高啲，擋住，保護翻你個頭啊！打翻開啲，唔好同佢打埋先啊！但係佢次次都係用啱巴嚟贏人哋，我就唔信呢招真係咁犀利，冇辦法可以拆解咩？當佢用啱巴鎖實你嗰陣，你就用另外一隻手，運用你嘅手指力去扣住佢。而家你係兩隻手對佢一隻手，但係當荷花用另外一隻手將你嘅手拉開嘅時候，你肯定唔夠佢力大，因為你手指力一定唔夠佢手臂力大嘅。呢個時候你就即刻撳住佢哋下，然後轉另我個方向，起身壓住佢。上一個回合荷花基本上係佔盡上風，嚟到第二回合啦，我估計荷花咧就會加強攻勢，盡快解決對手。頭先荷花簡單一個連技啊，連續4拳完全瓦解咗姚青南嘅防守。荷花一下掃腳，對手成個人砸咗落地啊！呢個時候荷花飛身埋去，擋到都撞埋牆啊！然之後一個擒抱，將成個對手打落地。荷花繼續出招，用佢最擅長嘅啱巴鎖住對手。姚青南好辛苦啊，似乎大勢已去喎。
非常精彩啊！荷花繼續鎖死姚青南，姚青南仲係未肯投降啊！但係如果佢要反敗為勝咧，就真係要諗辦法啦。係師叔啊，咁樣雖然我 escape 到佢個啱巴，但佢仍然都係佔盡優勢喎。咁我點贏佢啊？好簡單嘅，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。究竟姚青南想做乜啦？睇嚟佢揾到方法反擊啦噃！原來佢想啱巴調翻轉頭對付荷花。哎呀，估唔到荷花咁都可以甩身，姚青南即刻嚟個 take back，然之後箍住對方條頸。究竟荷花可以撐到幾耐呢？